好，咁啊，跟住嚟咯噃，我哋開始咯喎。咁啊，係今日我哋會講呢一份Folium 嘅。咁藝術嚟講咧，呢份 Folium 啦，等陣先。係呢一份 Folium 啦，我哋會講兩堂嘅。咁啊，點解會抽出嚟教啦？呢個係 Form 3嘅課題嚟嘅。咁因為每年 past paper 都會下一條嘅，咁大約喺個 A2 度啦。咁所以啦，今日係啊，點解要抽出嚟教就係緊要嘅。咁 A2 基本上每年都考噶啦。咁禮上佔分比重係幾多啦？咁你自己睇翻 past paper 啦，應該每一年啦，大約都係佔7至8分嘅，緊要嘅係必考嘅。咁今年啦，仍然5年啦，考咗啦，咁唔算太難，有陣時難，有陣時易啦。但係通常佢唔會出得太難嘅，應該要執分嘅。大上level 幾嘅題型啦，level three 你一定要識噶啦。咁你記得大上之前同大家講過咧，A2 咧我哋 fix 死晒嗰啲題型嘅。咁啊，大上就係第一個就係 stat，第二個就係 locus 啦，第三就係 variation 變分啦，咁跟住 polynomial 長除啦，folium 就係呢一度。咁呢一個係啦，咁記得A2 嘅題型咧，你話難唔難咧？唔難嘅，全部 fix 死晒。咁你冇得揀嘅，你唔可以話喂我阿 Sir，我想攞 level three，我唔做呢個 folium 得唔得？我唔中意做佢，唔得嘅。咁佢 fix 死晒嗰啲簡單嘅題型咧，佢 fix 死晒係呢種咁嘅 topic 係出簡單咧，咁你就唔可以 miss 噶。你 miss 咗嘅話，你話想攞 level，即係你話你唔中意做 form three，大家一定唔中意做啊呢個 topic。咁你話唔中意做，跟住你又想攞 level，即係又想即係可能攞 level three 咁啦，咁啊，咁係攞唔到嘅，搞唔掂嘅。你唔通你就會做 3D 咁樣去攞翻咩？咁所以冇噶。呢一隻題型係一定要識。咁啊，跟住係啦，我哋會做兩堂嘅。咁然之後我哋就會落去下一個 topic。就係 triangle proof 都係 form three 嘅題型嚟嘅，A2 都係緊要嘅。咁攞 level three four 係必備嘅，咁冇可能有同學唔即係唔識做嘅，呢啲一定要學識佢嘅，咁緊要。咁然之後過完4堂之後咧，咁跟住我哋就會轉操卷班噶啦。咁理論上差唔多咩都教晒噶啦，應該得翻個 ASGS 未教嘅啫。咁嗰啲 circle equation 大約嚟講，我已經講咗好耐啦。3D 之前有講過，基本上所有都教晒，得翻 ASGS 未教啦。咁所以就落去同大家操卷，唔成個5月到6月都係課大家係大考噶啦。咁係啦，咁操卷又係另外一樣嘢啦。平時教嘅時候，你會 feel 到係即係唔係太難，因為街住你做。咁落到去操卷真係你自己落筆做咧，又係另一件事嚟。咁所以係啦，5月大約就係咁啦。咁啊，然之後我哋講一講公式先啦，好唔好啊？呢一度大致上嚟講啦，咁啊重溫翻第一公式啦。呢一度啲公式應該就齊晒噶啦。大致上嚟講啦，半球體啦，呢一度半球體嘅公式啦，就係4/3啦。派 R 三次方啦，咁雖然一個球體啦，咁我哋只要有 R 啦，有半徑啦，咁我哋就計到個 volume 啦，4/3派 R 三次方，咁啊 total surface area 啦，呢一個啦就係我哋4派 R square 嚟嘅，咁大細咁，咁然之後咧半球體咧隔離有少少唔同啦，咁我哋嘅體積咧其實冇乜特別嘅啫，半球體嘅體積就將佢除二咯，2/3派 R 三次方咯，咁我哋去 area 方面啦，佢會問兩隻嘅。第一啦就係 total surface area，第二啦就係 curve 我哋嘅 curve area。如果佢問你 curve area 嘅話咧，咁啱啱成個球體夾埋就係4派 R square 啊嘛。咁你呢度將佢除二咧，就係 curve area 嚟啊。咁所以咧2派 R square 啦，就係我哋嘅 curve area。curve area 係講緊呢一度呢個位置就係叫 curve area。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咧，咁 total surface area 係幾多咧？就係將你呢一個 curve 呢一個 area 啦，呢一度。加翻我哋上邊黃色呢一橛啦，黃色呢一橛就係 pi r square，咁大致上嚟講呢個就係 total surface area 啦，夾埋 total 就係3 pi r square，大致上係咁啦，球體嘅公式係咁，有 r 基本上咩都解決晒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做啦，呢一個係 cylinder 啦，大致上呢個係柱體啦，柱體有啲咩？柱體嘅體積係咩啦？3啦喺呢一度即係體積啦，體積啦就係 pi r square h，冇乜特別，應該輕鬆嘅。咁只不過係將下邊記嘅時候就係下邊嘅底面積咯。拉高佢咯，底面積拉高佢成高就係體積 volume 嚟噶啦，冇乜特別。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做咧呢一度咧 curve area 咧係咩咧？curve area 咧就係將佢哋嗰個呢一度啦，我哋嘅圓周啦乘翻個高啦，圓周就係我哋嘅2派 R 啦，我哋只要將佢乘翻個高啦，咁大致上嚟講啦，呢一度就係 curve area，呢個 curve area 係講緊呢一 part 啊。個 curve area 就係講緊黃色呢一 part 啫，大致上係咁。咁好啦，咁小心啲啦。呢一類型咧，其實即係呢一種題型咧，唔算難嘅。你背公式咧，咩都搞掂晒啦。唯一難係咩？難咩咧？佢會玩你嘅，用文字字眼去玩你，去 trap 你啦。咁小心啲啦，curve 啦就係2派
RH 啦。如果 total surface area 嘅話咧，total 我哋嘅表現面積啦，總表現面積嘅話咧，就會係呢一度2πRH 啦，2πRH 係呢一個位置，再加我哋嘅呢一度 πr square 就係圓面積啊嘛，上下加兩角，咁呢一度啦就係、我哋嘅 total surface area，大致上係咁啦。咁有陣時會再有啲問題再玩你嘅。咁而家呢一個咧，假設佢係一個容器啦，咁係一個罐頭咁啦，咁 total surface area 就係咁啦。咁有陣時佢會再陰濕啲嘅，佢可能就會倒一啲水落去嘅，倒一啲水落去。咁假設呢一度個高度呢一度係 H 啦，咁好啦。咁如果水依家倒咗落啲水又倒咗落個容器度啦，咁佢濕咗嘅 area 呢一度係幾多？濕咗嘅 area 應該點計啊？假設你有晒呢個 H 有晒呢個 R 啦，濕咗嘅容器個 area 就係我哋呢一度2πRH 啦，2πRH 就夾埋就係我哋嘅側邊我哋呢一個位置啦，咁再加下邊呢一度咯，再加下邊呢一個 πr square，咁呢一度就係加 πr square 就得噶啦，唔使再乘二嘅，因為佢依家就係講話濕咗嘅 total surface area 喺邊度啊嘛，係幾多啊嘛，上邊凌空呢個位咧唔計濕咗嘅。咁所以大上有陣時可能就要你自己再判斷啦，係玩你啲文字嘅嘢，即係你做得多 MC 就得噶啦呢一啲。但係大致上講一個情況俾你聽就係咁啦。咁唔同嘅 area 就會條公式可能有少少唔同，咁你就要交俾你再判斷啊。有陣時難啲嘅話，MC 真係會咁問噶。你自己做多啲，即係呢一份嘢後邊有 past paper 噶啦，你自己去睇一睇啦。咁佢真係會咁問嘅。咁跟住落到後邊啦，呢一度。落到下邊呢一個咧就係重點。今日我哋講嘅重點成個 past paper 啦，圍繞啦，其實都係考空嘅，都係考我哋嘅呢一啲叫圓錐體啦。圓錐體即係下邊有個圓形，我哋突出嚟尖尖成個係啦。咁呢一啲我哋就叫圓錐體空啦。但係上我哋講一講啦，H 啦就係佢個高嚟嘅，即係呢一度呢個高度啦，我哋會叫 H。呢一度啦就係 R 撥底半徑啦。呢一度咧斜邊呢一個咧就叫斜高我哋嘅 L 啦。三者嘅關係係咩咧？佢為一個不是定理嘅，會係我哋嘅 RH square 加 R square 啦。呢一度係 H 啦 ，square 再加 R square 啦，就等於 L square 嘅。佢為一個不是定理關係啦。咁可能你到時其中有兩個數據 ，H 係8，R 係6，咁你咪計到個 L 咯。L 你就會計到，好簡單嘅啫。咁總之你記得佢有個不是定理關係就得啦。同埋咧呢一條 L 咧叫斜高啦。中文叫斜高啦，英文呢個我唔識讀啦。咁大致上就唔係普通嘅 height 嚟嘅，普通嘅 height 就係 H 嚟嘅。咁呢個係斜高啦，記得。咁然之後我哋再落去啦。咁呢一度嘅體積啦，咁同柱體其實好似嘅。柱體就係 πr square H 啊嘛。呢一度咧只不過係再除 over3啫，將佢個柱體嘅體積除 over3啦，就係錐體。所有嘅錐體都係咁噶。譬如一啲四面下邊一個正方形嘅一個錐體啦，咁全部都係咁嘅。都係將佢全部都係咁嘅，都係將佢除3嘅啫，冇乜特別。咁我哋呢一度啦，呢一個 area 啦，記得呢一度係 total surface area 啦，total surface area 啦，底上就係呢一個位置啦，就係我哋嘅 πr square，咁就係下邊嘅底面積啦。咁我哋再加呢個 πrl 啦，πrl 啦就係側邊呢一度呢個面積嚟嘅，呢個面積。就係叫 πrl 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嘅 total surface area 就係咁。咁如果佢齋問你 curve area， 小心啲啊，真係齋一個字嘅咋 ，total 同埋個 curve 字。如果佢問你 curve area 嘅話咧，咁呢一度就咁 πrl 嘅啫。咁小心啲 ，total 同埋 curve 係有少少分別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咧，呢一個空咧係重點考嘅題型啦。一陣我哋做咧都會做好多嘅。咁大致上嚟講啦，我哋有啲咩特別啦？個空啦，佢會重點考咩啦？重點考咧會同你講就係呢一嚿嘢 cut 開佢啦，同埋會係一個咩形狀啦？咁我哋一個空咧 cut 開佢咧，就係一個其實係一個線形嚟嘅。隔離呢一度點樣 cut 啦？大致上就係呢一度黑色線 cut 啦，cut 開佢就會等於呢一度嘅。咁而家我哋呢一個位置啦，紅色啦。呢個位置就係呢一度嚟嘅，幻唔幻想到？我哋只要將呢個線形，呢啲叫線形啦 ，Zeta 啦，隔離呢兩條邊黑色咁樣幻想去捲埋一齊，拍埋佢啦，其實就係我哋嘅錐體嚟嘅，空得唔得？但係咁所以嚟講咧，你要記得，即係第一樣嘢，你去開始接觸嘅時候，你要知道要 feel 下佢哋個
即係佢哋嘅關係係點啦，係點樣形成啦。如果你 feel 唔到嘅話，你可能就去百佳買個紙杯翻嚟，或者去人哋診所，通常啲醫療診所比較多嘅，攞個紙杯出嚟剪開佢咯。咁你攤開佢，你就會見到佢係一個線形嚟嘅，得唔得？真係 feel 唔到嘅，真係如果去建議大家攞個紙杯剪開佢試啦，咁會幫助大家去記呢一樣嘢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啦，去到呢一度呢一個長度啦，啱啱講過就係呢一度啊嘛。咁所以咧，呢個線形咧個半徑咧就會等於我哋嘅 L 嘅第一個關係。記得兩個 R 唔同噶，線形嘅 R 同埋我哋嘅錐體呢個 R 係唔同，所以分咗大細階嘅。大階就係線形嘅 R，細階就係錐體嘅 R。呢個線形嘅 R 啦係等於呢一個 L 嘅，得唔得？第一件事係咁啦。咁然之後咧，仲有啲咩特別咧？呢個線形嘅面積，我哋講一講呢個面積先啦，好嘛？線形嘅面積點計咧？仲記唔記得？大約係咁嘅，就係一個圓嘅圓面積係幾多啊？一個圓嘅面積大約就係 pi r square 啦，係咪啊？呢個咪就係圓面積啊？大家應該唔陌生噶啦。大致上咧，呢一度其實係跟翻去比例嘅啫。咁計呢一個線形呢個面積，就係我哋呢一度假設呢一度係一個 theta 啦，成個圓係咪360度啊？咁所以咧 theta 除360度，再乘翻佢嘅面積咧，呢一個 theta 除360度就係佢比例咯。咁你就會計到呢個面積噶啦。pi r square 乘 theta 除360，底細就係咁啫。咁比較陰濕係咩啦？線形嘅周界啦，呢個小心啲啦。呢一度係勁陰濕、勁陰濕、勁陰濕嘅，得唔得？底上呢一度嘅周界會係幾多啊？就會係呢一個半徑加呢一個半徑再加呢一橛啊嘛。記得呢一度周界係勁陰濕嘅 diameter 啦，底上 diameter 啦。唔識寫啦，但係差唔多係咁啦。咁啊，跟住係啦，底上嚟講啦，記得就係兩個半徑再加呢一橛啦。呢一橛咧，我哋係咩嚟咧？呢一橛係 R 嚟嘅。呢一橛我哋叫弧。呢一度呢一 part，呢一個係弧啦。弧條公式啦，就係都係好似啱啱咁畫個圓出嚟啦，跟翻乘翻去比例咯。theta 除360咯，2πr 乘我哋 theta 再除我哋嘅360啦，加翻兩個半徑入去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周界啦，得唔得？小心啲呢一個就咁，所以啦，佢嘅線形嘅周界啦，就唔係就咁。通常你哋就係會成日就會就咁係2πr 乘 theta 除360，記得係加翻兩個半徑啦，即係佢嘅周界嚟嘅。大概係咁。咁啊，然後啦，我哋再落去啦，落到去下邊啦。啱啱講過啦，嗱，第一個關係啦就係啦，佢哋黑色呢一條邊啦，佢哋黑色呢一條邊啦。佢哋黑色呢一條邊啦，就會等於呢一條邊啦。第二個關係啦，就係啦呢一度嘅 area 啦，就會等於隔離呢個圖形嘅 curve area 嘅。咁所以啦，底上嚟講啦，呢一度嘅 area 係幾多？呢一度嘅 area 啦，就係呢一個位置啦，就係我哋嘅 pi r square 乘 theta 除360，就會等於呢一度嘅 curve area 啦。呢一度就係 pi r l，得唔得？咁所以大致上就係會有第二條公式出現啦。pi r l 就等於 pi r square 乘 theta 除360，咁仲有就係呢一條線咧，呢一度紅色咧，你接起佢係咪就係等於下邊呢一度嘅圓周啊？咁所以嚟講咧，呢一度又有啲咩關係咧？呢一條公式咧，2πr 乘 theta 除360咧，就會等於呢一度嘅圓周咧，呢個圓周就係2π，圓周嗰條公式啦，就係2πr啦。大約係咁，咁所以啦，呢一度就係2πr 乘 theta 除360啦，就係呢一度呢一個長度啦，就係等於下邊呢一度呢個長度嘅。咁通常啦，佢會問你嘅，一陣你就會見到啦。底上佢可能未接嘅時候俾資料你，接咗嘅時候又俾資料你，跟住又叫你計數啦。咁你要知道佢啲關係先計到數啦。通常嚟講咧，就用呢兩條公式嘅，你可以一開頭接觸嘅時候記咗呢兩條先。R 啦就係會等於呢一度嘅斜高啦，就係等於線形嘅 R。第二個就係我哋呢一度嘅 curve area 咯，pi r l 咯，所以呢一度2πr 咯。呢一度下邊呢一個2πr呢一個周界啦，就等於呢一個弧啦，呢個 R 啦，2πr乘 theta 除360啦，大約係咁。咁啊，跟住我哋再落去啦，落到下邊呢一度啦。咁通常一開波問 Folium 啦，一開波一半步啦，都係公式嘅問題嚟嘅啫。咁慢慢一陣，而家又唔係叫你考試，咁一陣俾心機啦，去睇翻前邊，用下用下就熟噶啦，大約係咁啦。咁第二 part 啦就會難啲嘅，咁就會係問你一啲要你用翻啲 similar 嘅公式去解決呢一類嘅問題啦。大致上嚟講咧，similar 會有啲咩特別咧？就係咧
呢一度咧，呢一個咪空嚟嘅，呢個咪錐體嚟嘅。咁記得咧，呢一度咧會有個特性啦，就係倒啲水落去啦。啲水無論去到幾高都好咧，係必定係同個容器係 similar 嘅。講多次，啲水我哋倒入一個錐體入邊嘅話咧，啲水無論去到幾高都好咧，佢都會同原本嘅容器係 similar 啦。咁所以啦，大體上嚟講啦，咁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堆公式啦。當佢哋相似嘅話咧，其實咩叫相似啊？相似即係一個放大縮小嘅圖形啦。大體上嚟講咧，咁佢啲邊長嘅比例咧就會跟一個比例嘅。咁呢個 R1 比 R2咯，就會等於我哋嘅高半徑比半徑啦，就等於高嘅比例啦。同埋會等於我哋嘅 L 比例啦。咁到時你咪去計數咯。通常考試就會俾三個數據你嘅，譬如呢一度呢一個係6，呢個係12，咁跟住可能就俾你個容器係俾你個水係7，咁跟住叫你計翻個容器嘅高，咁好簡單啫，就喺呢一度用翻就係6比12咯。咁跟住呢個係7咯，咁你就會計到成個容器嘅高係幾多。通常考試係咁嘅。佢俾三個數據你，咁你就塞入去做就做到啦。咁唔難嘅呢一 part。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咧，落到去下邊咧，咁你要記噶啦。只要佢符合相似嘅特性啦，咩叫相似啦？similar 再講多次啦，即係放大縮小嗰類物件啦。如果係 similar 嘅關係嘅話啦，咁我哋仲有啲咩公式可以用啦？就係呢一度邊長比嘅二次方會等於面積幾？上次上邊係咪就係高嘅比例？呢一度咪 R 嘅比例？呢度係咪 L 嘅比例啊？將佢 square 咗佢咧。佢哋會等於佢哋嘅 area 嘅比例嘅。咁譬如呢個水食比成個嘅容器就係會等於佢哋嘅高嘅比例嘅二次方，R 嘅比例二次方或者 L 嘅比例嘅二次方啦。咁跟住體積比啦，就會等於邊長比例嘅三次方。假設我哋有佢高嘅比例塞佢入去，咁我哋就會有個體積嘅比例嘅。大致上係咁啦。咁好啦，咁跟住啦，問一問你一個問題啦。嗱，假設去到呢一度啦，假設呢一個係2。咁跟住我哋呢一個上邊呢一個平折球體，呢一個我哋叫 frustum 啦，呢個我哋叫高啦，高係3啦。咁我想問啦，黃色同埋藍色個體積嘅比例係幾多？呢個俾1分鐘你。假設個水嘅高度係2，平折球體嘅高度係3，水嘅 volume 嘅 ratio 比我哋上邊黃色呢一 part 嘅 ratio 會係幾多？Kingsley 幾多？咩啊？唔係，錯。8比27唔啱。喂，呢兩個先係咪 similar 噶？呢兩個唔係 similar，咁你應該要揀邊啲係 similar？應該有水同成個 volume 先係 similar 噶嘛？similar 即係放大縮小啊嘛。佢兩個形狀都唔同嘅，就唔可以用 similar 呢個公式噶啦。跟住咧，2比5嘅三次，跟住咧2比5嘅三次方幾多係8比我哋嘅125，咁所以咁即係水嘅比例比我哋嘅 volume 係比我哋嘅 fraction 係幾多啊？8比我哋嘅呢一度係咪佔8啊？咁下邊呢個佔幾多啊？125減8咯，係咪啊？成個容器係125啊嘛，減8咪上邊咯。咁呢一個就係佢哋嘅比例嚟嘅，要咁樣去計嘅呢一種咁嘅題。咁所以記得同埋呢一課嘅重點啦，就係考你識唔識去判斷佢哋係咪 similar。similar 唔好亂咁判斷。錐體入邊倒啲水，講一次，錐體入邊啦，倒啲水，無論去到幾高都好啦，必定係同成個空錐體啦係 similar 嘅，呢個係記嘅特性嚟嘅。第二就係有啲咩係 similar 啦，球體，所有球體都係 similar 嘅，所有正方體啦都係 similar，所有 regular 嘅一啲3D 嘅圖形啦，佢都係 similar 嘅，大致係咁啦。咁跟住啦，好啦，再問多你一個問題啦，係。再問多你一個問題，大致上，譬如呢一度啦，譬如呢一度我哋再 cut 多一橛啦，再 cut 多個 frustum 出嚟，呢一度有一個 frustum 啦，呢個有一個平折球體啦，上邊有一個平折球體啦。咁好啦，假設我哋呢一度呢一個，假設我哋呢一度 R 係3，呢個 R 係5，咁呢一個係7。呢個底半徑，好啦，黃色同埋紅色呢兩個 frustum 係咪 similar？係咪相似？
黃色同埋紅色呢個 function 係咪 similar？係咪相似？係定唔係？如果係相似嘅話咧，佢就會符合隔離嗰啲公式嘅。咁所以而家你要做啲咩啊？你去試下咯，究竟係咪？即係啱啱講過 similar 係咩意義啊？放大縮小啊嘛。如果佢一個圖形佢係放大咗，你變另一個圖形嘅話，佢啲邊長嘅應該理論上係做緊啲咩啊？就會做緊就係所有都係跟一個 ratio 跟一個比例去放大噶嘛。咁你咪睇下咯。呢一度佢個底半徑紅色係5，呢一度黃色嘅底半徑係咪3啊？咁所以啦，嗱呢一度大體上嚟講啦，咁我哋紅色嘅底半徑俾我哋嘅黃色嘅底半徑，咁係咪就係5:3啊？呢一度紅色比黃色嘅底半徑係咪呢一度啊？咁我哋嗰個紅色嗰個上嗰個半徑啦，比我哋黃色上個半徑啦，係咪7:5啊？呢一度，咁好啦，呢兩個比例啦，一唔一樣啊？呢兩個比例唔一樣，即係咩意思啊？唔係 similar 咯，即係佢哋嗰個對應住嗰條邊咧個比例，如果唔一樣嘅話咧，佢就唔相似啦。咁所以唔係就咁肉眼去判斷嘅，呢一科係數學科嚟嘅，所有嘢都係用數去判斷，就係佢只要所有嘅比例，所有側邊對住嗰啲叫 corresponding side 對應邊啦，佢比例係跟一個比例去放大縮小，係跟一個 ratio 嘅話啦，咁呢一啲先係叫 similar。有陣時有啲圖形咧係新嘅。你需要去判斷嘅，咁你就落去啦，唔係齋背書嘅。齋背書嘅話就係呢一隻嘅啫。個空倒啲水入去，無論去到幾高都好，佢都係similar。咁我再問多你一個啦。譬如啦，我哋今次問柱體啦，好唔好啊？啱啱講過嗱，假設呢度有個柱體係咁嘅，咁啲水倒到落嚟呢一度呢個位置，佢哋係咪 similar？啲水求其倒到落去一個高嘅位置，呢一度係咪 similar？呢度係咪相似啊？梗係唔係啦，點解係啊？佢哋 R 嘅比例係幾多啊？個水同個容器 R 嘅比例係幾多啊？係咪1:1啊？個水下邊個底半徑係咪1啊？個容器個半徑係咪都係 R 啊？係咪1:1啊？咁佢哋嘅高係幾多啊？佢高唔係1:1噶嘛？咁所以就唔係 similar 咯。記得 similar 嗰個嘅先決條件就係所有嘅邊個比例都要一樣。都係即係個比例都一樣啦，對住先至係啦。如果唔一樣嘅話，就唔係要判斷嘅呢樣嘢。咁啦，咁然之後啦，冇乜特別啦，我哋再落去啦，去到呢一度啦。咁如果要計呢一個咧，咁通常考試咧就會叫你計 Forsum 嘅體積嘅。咁但係以上嚟講，你就去用呢一啲咯，用呢一啲相似嘅公式咯，計晒呢一啲 R 啊 H 出嚟之後咧，咁跟住冇一條特別嘅公式去計呢啲 Forsum 嘅，大約就係大錐體減細錐體咧，就係呢一度嘅 Forsum 嚟嘅。得唔得？大約係咁計嘅啫，一陣全部都係咁做噶啦。咁跟住仲有轉單位啦，轉單位咧1m3次方等於幾多 cm3次方啊？小玲，1m3次方等於幾多 cm3次方啊？呢一個咧，呢一個咧，大致上嚟講咧，要用公式去做嘅。1m 嘅一次方係咪等於100cm嘅？呢個大家都識嘅。1m3次方等於幾多 cm 嘅3次方啦？係咪100嘅 cm3次方啦？呢個唔係嘅，要大家只要記得啦，1m 啦等於100嘅 cm 啦，咁然之後咧，將佢每一嚿嘢3次方咗佢咧，咁呢個就係3次方嘅關係啦，就係1m 3次方咧係等於100 3次方 cm 3次方啊，得唔得？大致上係咁，記得所有嘅3次方、2次方咧都係由1次方去到推論落去。咁好啦，而家問多你一個問題啦，大約俾1分鐘你啦。1m 嘅1km 嘅3次方係等於幾多 cm 3次方？俾1分鐘你。幾多啊？呢度你咪諗咗1次方先咯。1km 等於幾多 cm 啊？等於1000m 啦，就等於1000再乘100cm 啦。咁所以1km 3次方係等於幾多 cm 3次方啊？Past paper 問過啊，呢條問題冇笑啊，講真噶，入到去考試，下年到你哋噶啦。幾多啊？即係1000 3次方咯。
再乘100嘅三次方咯，就係咁啫，得唔得？首先諗一次方嘅關係係幾多？你將全條公式每一嚿嘢三次方咗佢咧，就係三次方嘅關係嚟噶啦，得唔得？轉單位嘅問題，呢一度科林都會問埋嘅，記晒未呢一度？記晒，咁好啦，咁嚟啦，冇乜特別啦，咁要講嘅嘢都講晒啦，咁我哋今日會由我哋嘅2016年開始做啦，2006年啦，我哋會做2006年、2007年、2008年、2009年，啊，順住做落去啦，總之，簡單啲嚟講，咁啊，希望做到2012年啦，好，跟住嚟啦，俾3分鐘你開波。留意清楚邊個同邊個 similar，再用公式啊呢一度。上邊嗰個錐體同大錐體係 similar 啊嘛，上邊你咪應該 set 佢做 h 啊呢一度，係咪啊？應該 h 比 h 加8啦，係咪啊？h 比 h 加8就等於3比6咯。呢一個同呢一個同成個容器係 similar 噶嘛，相似啊嘛，係咪？跟住你咪計個 h 出嚟先咯。好，跟住應該呢一度嘛，咁我哋呢個位置啦。係大致上呢一度啦，呢一度應該係3比我哋嘅6啦，跟住我哋 h 比 h 加8，呢一度係 similar 啊嘛，記得我哋一個大錐體綠色呢個就係大錐體啦，咁我哋 cut 開呢一度係咪細空啊？咁所以呢兩個先係 similar，咪 r 比 r 咯，高比高咯，咁大致就係咁，咁所以咧 h 你計得係8嚟嘅上邊，咁然之後咧隔離嗰啲冇乜特別噶啦，x 嗰個 volume 咧呢一度應該都有噶啦，咁你計到係8之後咧呢一個位置咧。大上嚟講咧，呢一個位置就係呢一度咯，大錐體咯。而家呢個大錐體係咪1/3個成個高度？你計到上邊嘅高係8啦，成個係咪16啊？咁所以啦，大上就係1/3咯，pi r square h 咯。咁再減我哋上邊呢一度啦，1/3 pi 3嘅 square 8啦。
咁呢一個就係個 function 係幾多？咁然之後我哋再做啦，呢、一個半球體就係4 over 3 pi r 三次方啦，再除二啦，咁應該就會計到嘅。呢一度就係312咁啦，咁然之後嚟啦，自己再做落去啦。咁佢話 y 啦同 x 就 similar 嘅，幫我計一計啦。我 hold 住喺呢一度啦，嚟啦。講完個概念俾你聽，你就自己計啦。嗯嗯，哎呀，佢係話呢一個係撳咗落嚟呢一度，即係下邊一個半球體。嗯嗯啊係啊，啱啊，可以啊。哦，跟住呢個半球體。哦，呢個加咗，哦，呢個 OK 啊，呢個三減咗呢一橛啊，呢一橛 R 係咪三？其實個高係呢個計到跑啦，呢個三跑 H 咯，係三。咁好啦，好啦，跟住就計落去咯。咁嚟計到呢個312派，係啦，呢個就係 VX，VY 嗰個未計嘅。好，跟住嚟啦，我哋再落去咯喎，落到去下邊咯喎。咁係啦，佢落到去就係話呢一度啦。咁跟住咧，重點咧就係呢一度紅色 highlight 住啦。呢度講咩啊？見到呢一度係咪就係話 y 同埋 x 係 similar 啦？咁佢話佢嗰個面積嘅比例啦，就係4:9嘅。呢一度 area 比呢一個 area 就係4:9啦。咁佢話俾你聽 similar 咧個作用係咩咧？就係呢一度啦。佢就係想話俾你聽咧，前邊呢一度你一開波嗰隻公式咧，當佢係 similar 嘅時候咧，呢一隻公式咧就全部都用得噶啦。得唔得？第一係咁啦。咁呢一度咧，點樣可以做得快啲咧？呢一度同你做啦。嗱，睇住呢一度啦。佢而家佢有 area 啊嘛，佢想揾 volume 啊嘛，佢計咗 x 啊嘛。其實 area 同 volume 嘅關係咧，呢一度咧，就可以引申條公式出嚟嘅。我想問咧，呢一個開方咗嘅 area 係代表咩意思啊？area 嘅 ratio 開方咗嘅面積比係咩意思啊？開方即係優罰二啦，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大致上嚟講啦，開方咗個 area 就會係邊長嘅比例啦，係咪？咁我哋體積比係等於邊長比三次方嘛？我哋將個體積嘅比例咧，將個三次方抌過去隔離，係咪變 u over 三次方啊？咁呢個體積嘅比例 u over 三次方係咪面都係邊長嘅比例啊？咁所以咧，將個面積嘅比例開方咗佢，其實係會等於咧體積嘅比例 u over 三次方。呢個大家都係等於我哋嘅邊長比嚟嘅，咁你就可以引申咗呢條公式出嚟咯。
得唔得？喺呢一條問題，記得呢一度啦，你前面冇嘅，就係呢兩 part 佢哋引申出嚟嘅啫。咁如果啱啱同學醒目嘅話，就思考可能就會思考到呢個關係啦。佢而家比例係咪4:9啊？係咪啊？你將個開方咗佢，再將個三次方抌過去咧，就係佢體積嘅比例嚟嘅。你體積嘅比例咧，佢依家俾一個 x 你啊嘛。而家佢俾咗嗰個 x 嗰個 volume 呢一度係咪就係312派啊？咁你直接咧就可以計到下邊咧 y 嗰個嘅體積噶啦。喺呢一度就係有陣時就係咯，有陣時就會用呢條公式啦。記得呢條公式啦，就係啱啱嗰啲引申落去，咁你自己代埋落去啦。呢一度呢個位置自己代落去啦。啱啱計到呢一個，咁跟住代埋落去啦。咁你應該就會計到嘅。你計到 Y 嗰個體積啦，應該係1053嘅，係咪啊？係大致上啦，你計到啦，嗰個 Y 嘅 volume 啦，應該1053派嘅。同埋留意咧，佢題目咧有冇叫你用派表示啊？如果佢用派表示嘅話，你個派咧就唔使乘開佢，你留翻喺度就 OK 噶啦。cm 三次方，大致上係咁啦，呢一度冇乜特別。好，嚟啦，我哋再落去啦，揀呢邊再諗下邊啦，得唔得？驚唔驚呢個點撳機？呢個撳機都唔係太難嘅啫。呢一嚿嘢撳機都唔係太難嘅啫。4/9開方咗佢，係咪就係邊長嘅比例啊？個1/3三次方抌過去隔離咧，就即係三次方咗佢。呢個咧就係體積嘅比例咯。咁312再除佢咧，呢個就1053啊。即係大家習慣咧，你見唔見到啊？我 set 完條公式出嚟咧，就直接篤機要出答案。即係大家要習慣去。其實咧數學比分咧講多少少啦，我哋之後差唔多操卷啦。數學比分咧係俾咩位置度咧？係俾呢一度嘅啫，係俾呢一 part 啦，呢一個用公式分啦，通常係有個 M 分喺度，同埋呢一度答案就1分啦。中間嗰啲 step 咧，你 simplify 咧調左調右係唔會有分嘅呢一啲位置。咁所以去即係你習慣咯，習慣去做呢一件事嘅時候，你重點做嘅嘢就係去攞分咧。咁對於你成個考試嚟講咧，就會好 smooth 噶啦。咁啊，然後啦嚟啦，我俾3分鐘你啦，幫我做埋佢啦。咁啊，做埋下邊 part B。
落到去係咪問你係咪 similar 啊嘛？你睇下咯，睇下係咪所有邊嘅比例一樣咯。如果一樣嘅話，全部就即係 similar 咯。如果你睇到邊條邊直接個比例唔一樣，你直接抽佢出嚟就 not similar 就 OK 啦。通常係咯，你睇到所有邊嘅比例一樣，我哋就抽其中兩條邊嘅比例就話 yes 嘅。好，落到去下邊，落到去下邊就輕鬆嘅呢一度應該係嘛？咁啊，佢呢一度咧，其實上面就有第二個做法啦。咁有啲同學如果啱啱嗰個一條公式搞唔掂嘅，你可以慢少少啦。就係邊長比二次方等於面積比，你將個二次方抌過去隔離，係咪就係變開方啊？咁你就可以先計咗個邊長嘅比例就係2:3嚟嘅。咁邊長比嘅三次方係體積比啊嘛，2/3啦，塞翻入去啦。咁呢一度咧，你就會計到啱啱個8/27嘅，咁就會做耐少少啦呢一度。咁慢慢嚟調整，點樣可以睇快啲一樣嘢。咁然之後你呢度就係1053派啦，呢一度啱啱就係嗰個做法啦。落到去咧，佢問你兩個咧係咪 similar 咧，佢咪俾咗你啊。原本下邊呢兩個係咪 similar 嘅？佢哋嘅邊長嘅比例係幾多啊？其實就係呢一度2:3啊嘛。呢一個咪2:3啊？佢哋邊長嘅比例，即係下邊呢一個 Rx 啦，呢一度呢一個，譬如呢個 Rx 啦，俾呢一度啦，呢個 Ry 啦，大街 R 啦，係咪就係2:3啊？因為上面嘅圖形佢話俾你聽，呢一度就係2:3嚟嘅。咁啊，將個面積比開方咗佢。咁而家咧，你見到佢加咗啲兩粒波入去咧，佢問你兩個圖形再次加完兩粒波之後，仲係咪 similar 咧？咁佢兩粒波呢度有俾你噶嘛？佢話俾你聽呢一度就係1cm 嚟嘅。另外呢一個啦，就係2cm 嚟嘅。咁即係點啊？咁即係話呢一度個邊長嘅比例1:2，下邊係2:3，佢哋對住兩個比例唔一樣，咁佢哋就唔係 similar 啦，就係咁嘅啫，唔係太難嘅呢一度。好啦，搞掂晒，快啲去下一條啦，我哋耐啦呢一條做得2016年，咁你見唔係答好多嘢嘅咋，係概念多咯。咁啊嚟啦，我哋去後邊2007年開波，我今日想做5條啊，你快啲做埋2007，我想做埋2012啊。得唔得啊？落到去下邊啲水，無論倒到幾高都好，都係咩啊？similar 啊嘛，咁咪而家咪 R 比 R 高比高啫嘛，佢嘅高都有晒俾你啦，係咪啊？呢一度呢一度個高都有埋俾你咯，就係咁啫嘛。18比 R 比18咯，高比高咪8:24咯，咁我哋就做到啦。你今日唔使翻學嘅？哦哦。
啊，呢個唔啱。呢個方向太複雜，同埋單位記得單位。哇，係啊，記得寫單位啊，單位分會扣分噶嘛，冇寫。最多成分卷係可以俾人扣3分嘅，扣多咗3分咧就唔會再扣噶啦。咁單位分記得係咁俾啦。咁你計到呢個應該係6嚟嘅，應該係咪啊？計翻個體積啦，體積應該計到係我哋嘅96派啦。咁好啦，嚟啦，落到去下邊嗰度自己做埋佢啦，開波。派 out square h 應該就計到啦。跟住佢問你濕咗嘅 area 啦，呢一度濕咗嘅 area 即係派 out l 啦，就唔使解派 out square 入去。派 out square 係 total surface area，即係加埋派 out square。咁小心留意佢問緊啲咩啦。呢個可以用個簡單啲嘅方法諗，唔使諗咁複雜嘅少少嚟講。點樣咩情況係最簡單？OK，好，邊度啊？啲水倒落去，睇下佢個柱體度定高呢啲上咗去，咁跟住你咪啲水上咗去呢一度啊，跟住 M2 咁計，用先嘅話咯。cut 咗呢一橛同埋成橛加埋先嘅話，係啊。啱呢度啱啊。好，跟住呢一個係派 out L 啫嘛，係咪啊？咁啊，L 我哋有 H 有 R，咁 L 應該係唔難計嘅，不是定理咯，係咪啊？R 就係6，H 就係8，咁你咪去做咯。6嘅 square 加8嘅 square，咁咪等於 L square，咁你 L 啦，計到呢一度應該係10嚟嘅。咁派 out L 啦就係60嚟嘅呢度，B1應該係咁。好，咁跟住嚟啦，我哋再落去啦，落到呢一度60派啦。咁然之後咧，落到去下邊呢一度咧，講一講啦。佢話咧，而家咧有另外一個容器啦。佢話 R 就係個高係36啦，個半徑係27啦，咁啊垂直嘅。咁跟住就係大，跟住啦，然後啦，佢就話將翻上面同樣嘅水啦。佢問你啦，個濕咗個 area 重新係幾多啦？比你大啲呢個容器。咁啊，你見到呢一度大約係幾多分啊？其實派 B1、B2，你會估下大約 B1、B2分布係幾多分？通個分布大約應該係2分啦，係咪啊？呢一度咁啊，係啦，1分3分都 OK 嘅，但係呢一度應該係2分嘅，同埋你見到咧呢一度咧，你睇下呢一度都4分啦，咁樣樣，咁所以咧呢一度應該係2分嘅。咁好啦，咁跟住啦，咁即係咩意思啦？有陣時啊睇分數做人啦，呢一 part 咧唔係太多分嘅咋，佢應該咧唔會係一個複雜嘅方法嚟嘅，到時咧你去做咯，去考試嘅時候都係啦。有陣時，如果你諗到一啲勁複雜嘅方法，你望一望嗰條嘅分數係幾多啦？通常如果係勁少分嘅話咧，應該就唔係一個複雜嘅方法嚟嘅，關事嘅入到去。
咁啊，跟住我哋再做啦。咁呢一度應該唔係一個複雜嘅方法啦。咁好啦，我哋點樣先會簡單啊？呢條問題計嘅時候，最簡單嘅情況係咩啊？我哋倒咗落一個大容器度，個水嘅一個 total size 濕咗嘅 area 係最簡單嘅情況，幾時先會最簡單啊？就係你睇下咯，佢個容器嘅弧度係咪同原本呢個容器嘅弧度係一樣咯？咩叫弧度一樣咧？即係我哋嘅 similar 啦，又係如果當一個大嘅水嗰個容器啦，同我哋細嘅容器 similar 嘅話咧，你可以幻想成咩啦？就好似幻想啲雪糕筒咁咯。大雪咁個細雪糕筒咧，啱啱好咧吸入去嘅時候咧，就啱啱好呢度係冇罅隙咁樣，係完整咁樣吸埋嘅。咁喺呢種情況裏邊咧，應該就係最簡單。啲水倒翻落去嘅時候會係幾多？就會一樣咯，都係60πcm 二次方咯。咁所以你試下係咪呢個情況啦？有機會唔係呢個情況嘅，但係唔係呢個情況嘅話，應該就會好複雜嘅。你又要即係再去計嗰啲係啦，總之就勁複雜啦。如果唔係呢個情況，可能你就要用。如果唔係，一陣再講啦，複雜啲嘅方法。咁啊，大致上嚟講，你睇下係咪呢個方法，睇下係咪呢個方向先啦。嚟啦，開波。如果諗完個呢個簡單，應該係簡單嘅。你發現係 similar 嘅，諗完係 similar 嘅話，咁你就俾個問題，你就係諗下，如果佢唔係 similar 嘅話，個計法又係點咧？咁做得快嘅同學可以諗下呢個問題。當佢唔係 similar 嘅時候，你可以點計咧？其實有得計嘅，唔係 similar 都，但係複雜啲，諗下可以點計。做得快嘅話。好，跟住處理晒未？咁你發現應該係嘅呢一度，佢哋兩個容器啦係 similar 嘅，咁所以呢一度咯，你可以幻想成呢一個細錐體啦，就好似雪糕筒咁啦，就會完全啦，可以吸到落去啦，係咪啊？呢一度，咁啊，點樣去睇佢係咪 similar？就係呢一度 R 比 R 咯，8:17就係2:3，咁跟住高比高24:36就係2:3，咁跟住係啦，咁所以佢係 similar，咁所以咧倒翻啲水入去嘅時候咧，佢哋都係60πcm 二次方，得唔得？咁啦，假設啦，如果係唔係 similar 嘅話，咁我哋點啊？假設啦，如果我哋有個容器喺呢一度，求其亂咁畫啦，呢一度係30啦，咁跟住我哋呢一度嘅高啦，
係50啦。咁我哋可以點計啊？如果佢唔係 similar 嘅話，但係嚟講咧，咪可以用嗱呢一度咧，自己翻屋企可能用呢個例子去做下啦。呢一個大致上嚟講，我 set 個例子俾你啦，你自己可以翻屋企試下做。譬如呢一度係三，呢一個係我哋照用27啦，好唔好啊？個高我哋唔用咩啦。咁大致上嚟講咧，咁個弧度咧就會唔同噶嘛。呢一度係咪？咁啊，呢一個可以點做咧？其實用呢一個咯，用啱啱講嗰條公式咯。我哋將個面積比同埋 area 個比例咯，楞上關係咯，體積嘅比例係咪啊？呢一度呢個咧就係咧個水嘅體積我哋有噶啦，咁你再倒落一個新嘅容器度，咁我哋嘅容器嘅體積我哋又有啦，容器嘅 area 就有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計到我哋個水嗰個 area 係幾多嘅。如果真係去到一個情況佢唔係 similar 嘅話咧，你用呢條公式咧都會計到嘅。得唔得？你倒，因為你嗰個容器嗰個 area 同體積其實已經揾到噶啦，面積同埋體積。咁水嘅體積我哋倒落去都有噶嘛。咁所以嚟講咧，咁你就可以計到水嘅 total 嗰個 curve area 係幾多。真係唔相似可以咁做，得唔得？喂，同埋咧講得即係都想大家去呢家就仲差一年你就考 DSE 啦。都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就係咧學習嘅時候咧，譬如佢出一條問題係咁咧，你點樣先係將嗰條問題學到最極致咧？就係舉一反三咯，問多啲自己唔同嘅情況，你點樣去處理咯？咁你就可以將一條問題演化成可能3、4條問題出嚟，咁你對嗰個概念啦就會熟啲嘅。唔好就咁做完一條 past paper 就算，你就咁做完一條 past paper 就算啦，跟住下一次佢問你另外一條問題啦，你入到去先至再諗啦，另外一種情況啦，咁你咪唔熟咯，底上係咁啦。咁啊，跟住嚟啦，我哋再做落去啦，俾3分鐘你啦，後邊嗰條2008年。對下邊嗰條咧2008年咧，喂前面嗰條公式呢一度俾晒你噶咯喎，你望一望呢一度就已經有啊，呢一度呢一版都係佢嗰個線形接完就係變咩咯？咁第一個佢有俾呢個 R 你噶嘛？呢個 R 係咪20啊？呢個 R 係20嘅時候，咪等於你嗰個追睇呢一度 R 咪就係呢一個 L 咪就係20咯？得唔得啊？你再做落去咧，就係用呢條公式就搞掂啦。Focus 下邊呢一度。呢一度嘅長度就等於呢一度嘅長度就玩完噶啦，呢一條問題。你兩邊個二派約咗，呢一度 R 係20 theta 有啦，俾咗你，你計到啦個 R。
好咁啊，然後啦，我哋再落去咯喎，呢一度去對一對 answer 咯喎，應該係呢一個位置啦，呢一度。咁啊，大致上嚟講啦，呢一個位應該係下邊嗰啲我唔 show 住啦。落到去咧，呢一度咧應該係二派 R 啦。呢個咧應該係二派 R 就等於隔離呢一個二派大加 R 再乘 θ 除360啦。咁隔離嘅 R 咧同埋 θ 都有啦。每一次咧個二派其實可以約咗佢嘅。咁然之後咧，你見到咧隔離個線形嗰個資料好齊嘅，呢個線形嘅 R 係咪有啊？線形嗰個角度係咪有啊？咁所以咧你就會計到呢一度呢個細加 R 啦。得唔得？啲嘢俾晒你噶啦，你自己用公式。到時數學記得係冇公式噶。有啲同學可能讀 physics 係有公式嘅，但係數學係冇嘅。麻煩即係唔係太熟嘅話，真係的起心肝去記一記啦。你冇可能 DSE 前先係記嘅，仲有之後好多 topic 要學噶。咁係咯，我唔想呢個 topic 講太耐，講太耐你又覺得我昆錢啦，唔通講10堂咩？同你慢慢背公式，2堂差唔多噶啦。咁所以自己大個仔啦，得翻一年，自己真係勤力啲去背啦，背嘢嘅問題。咁啊，跟住落到去下邊啦。咁你而家有呢一個 L 係20啦，L 係20，R 就係我哋嘅12啦。咁你呢度未筆試定你係咪可以計到呢一個高出嚟啊？筆試定你係咪計到呢個高出嚟啊？呢一個 H 嘅二次加下邊 R 嘅二次就等於我哋嘅 L 嘅二次 L。咁跟住你咪計呢個高咯。跟住而家佢叫你睇體積啫，跟住叫你落到去下邊叫你睇體積啫嘛。體積呢一度就係 alpha 3 pi r square h 啦。咁你見到重點係考好多啊。啱啱我哋做啱啱嗰3條全部都係空嚟嘅。咁所以係啦，記咗佢喺呢度。落到去計唔計到啊？計到個高應該係呢一度係嘛？幾個高係16係嘛？咁你計埋嗰個體積啦。alpha 3 pi r square h。兄弟，兄弟呢一隻係直角兄弟。O K 係啊，但我見到計到好近嘅應該。我哋好似計錯數喎，計到好似0.126啊，差唔多0.1，0.126好似啱，差唔多，但好似0.23幾。係啊，0.27，0.02，0.277。係啊，咁同成派啊。
我計錯咗。呢個好似計錯咗啦，咁機㗎，48，32。嗯，呢個916係啱30，應該中間計錯少數，有人幫你睇。好，跟住嚟啦，你再落去啦，落到去計到呢一度應該係呢一排咯喎，咁應該係768嚟嘅，處理晒未呢一度768？咁啊，然後啦，我哋再落去啦，落到去下邊呢一度咧，佢問你 X 同 Y 咧係咪 similar 咧？個 Y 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嚟嘅。呢一度咧落到去下邊咧，其實又係重新做一次啊。咁呢一度我哋有呢一個十，有呢個 beta，咁跟住呢一度咪即係十咯，呢個 L。係咪啊？呢一度我哋接起佢嘅時候就會等於呢一橛啦，咁所以呢一度係十啦，呢一橛都係十嚟嘅。咁然之後咧，其實咧你就咁，即係佢問你係咪 similar，咁你咪揾兩個組合咯，睇下兩個比例係咪一樣啦，唔一樣嘅話就係唔係 similar 啦。咁然之後咧，你自己應該就最簡單就有其中一個啦，20:10啦，個 L 啦就係2:1啦，就係其中一個比例。咁然之後咧落到去下邊呢一度咧，其實你可以計到呢一個 R 出嚟幾多啊？呢個 R，咁啊你自己塞翻入去啦。呢一度就係呢個係十，呢個係108，又用一次呢一度呢一個長度就等於下邊呢個長度。咁你幫我計埋呢個 R 出嚟幾多？你計下呢個 R 出嚟，比較下上下個 R 咧，咁應該就做到。做得快做後邊啦，同上面一樣嘅就係呢一度去計翻 R 出嚟，其實。好，得未？落到去下邊係啦，呢一度應該計到 R 係3啦。呢個 R 係3，比上面嘅 R3:12應該1:4嚟嘅。四啦，4:1啦，咁佢哋嘅 L 就係2:1啦，咁所以兩個唔一樣，所以唔係 similar。除晒未呢一度，同一個計法嘅啫，落到去下邊應該冇乜特別嘅，計到講一次，同一個計法啦，你計到啦，
嗰個計法啦，你計到呢個 R 係3:12啦，就係我哋嘅12:3啦，就係4嚟嘅。咁跟住我哋呢一度呢個 A 呢一個啦，呢 L 係20啦，20俾我哋嘅10啦，就係2:1啦。咁所以兩個比例唔一樣啦，佢哋就唔係 similar。好啦，快啲落去做後邊啦，後邊嗰條咧應該難度 high 咗嘅。去做09年嗰條啦。係呢一度一開波咧，記得咧佢係計呢一個 Folium 啊，佢係計成個空啊，自己留意文字啦。呢一條2009年係啦，佢係計呢一個空係幾多，冇乜特別一開頭，R 比 R 高比高，咁跟住你應該計到 R 係8嚟嘅。好，處理晒未呢一度？搞掂晒，咁大致上應該做到啦。呢一個係12:18，跟住然之後咧，記得呢一度咧，喂睇清楚文字啊，佢計呢個係空嚟噶，呢個錐體啦，錐體咧呢度就係成嚿嘢，記得頭睇文字佢問緊啲咩啦。咁所以呢一度咧就係 over 3πr² 啫，得唔得？落到去咁 part A1咧，呢一度應該係計到864πcm 3次方，記得單位啦。而家係用 cm 啦。咁所以咧就 cm 3次方嚟嘅，咁用派表達。呢一個 Fusum 咧，Fusum 咧就係講緊呢一度嘅平折球體咯。佢落到去咧先至計呢一嚿啊。咁所以咧大致上嚟講咧，呢一度點計咧？呢一度就係大錐體啦，啱啱呢一個咯。864就係成個大嘅，減咗下邊呢一度，減咗下邊呢一度黃色呢一度啦。咁就係上邊呢一度係幾多？上面呢一度咧應該係608嚟嘅。跟住落到去下邊嗰度啦，自己試下做下啦，嚟啦。落到去下邊啦，自己試下做下啦，開波。
落到去下邊 part B 咧有兩個情況嘅，首先睇下啲水究竟過唔過柱體，計一個柱體嘅體積出嚟先啦，係幾多啦？Pi r square h，咁啊過咗個柱體同唔過個柱體係兩個計法嚟嘅。你計咗呢個係幾多先啦？計呢個柱體，過咗個柱體啦，一陣就係用 Similar 嘅概念去處理啦，俾個方向你。水加呢個咯，呢個咁咧，我試同我計呢一個。嗯，係過咗啊嘛，係咪啊？過咗，咁所以咧啲水喺上邊咧，我哋可以嗱呢一度咧計咗過咗啦，開始同大家講啦。呢一條問題咧難嘅，好難嘅，去認真地聽住啦。你計到咧呢個下邊個柱體咧，應該係640嚟噶嘛？咁你個水係884啊嘛？咁過咗啦，咁所以嚟講咧，上面有幾多水啊？上面有幾多水啊？呢一度上邊呢一度咧就會有我哋嘅水啦，就係884減我哋嘅640啦。咁所以啦，你應該會計到就係計呢一度啦，係244派啦。上面係咪244派？我哋計到呢一度。好啦，我哋計到呢一個位置啦，係244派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再點做咧？而家佢要計咩咧？睇翻個問題咧，佢計水深啊嘛。通常咧，我哋咧佢問嗰樣嘢咧，我哋就叻佢做未知數嘅，咁會容易啲去做嘅。唔好叻其他嘢。有啲同學咧可能會叻呢個做 H 嘅呢個平接球體，冇咁好嘅。叻咗呢個平接球體叫做 H 啦，你人哋最後啦問你水深係咩啦，咁你就要做一啲再加加減減啦，就唔係最直接揾到個答案啦。咁所以咧最好就叻呢一度做 H 咧會好啲嘅。你直接計出嚟呢個 H 係幾多啦，用一條公式啦，咁呢個就係水深啦，咁就唔使咁多翻兜嘅行為去做啦。咁最後咧好多時都係咁嘅，你發現 MC 咧成日叻未知數咧，一開波叻得唔好咧，原來你叻完計完個未知數出嚟，唔係人哋 file 問緊一樣嘢咧，咁你咪有 careless 咯，成日圈錯咯。咁所以底上呢一度注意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做啦。咁所以上邊嘅高度係幾多啊？成個水深係 H，上面皮質球體嘅高度係幾多啊？H 減十啦，呢一度係咪啊？咁我哋可以點去做啦？呢一度啦，就係用相似 similar 嘅概念啦。啲水咧倒咗落去係咪呢一度呢個位置嘅？咁我哋點樣可以利用呢條 similar 嘅公式啊？就係加埋下邊 cut 咗呢一忽咯。假設呢一忽叫 x，上邊嗰忽啦就係244派啦。用相似公式咯。我哋點樣可以用相似公式啊？呢度 similar 呢一個 cut 咗呢一度，同埋我哋夾埋呢個水 cut 咗加夾埋呢一度嘅關係，係咪就係相似 similar？即係呢一橛同埋呢一橛，係咪 similar 嘅關係啊？相似，咁我哋咪可以 set 呢條公式咯，就係4俾我哋 x 俾我哋 x 加244派咯。呢一度係咪體積嘅比例？體積嘅比例係等於咩啊？我哋嗰條公式係邊長比嘅二次方啊嘛。而家你要計咩啊？而家你要計水深，我哋用邊個邊長啊？我哋用 R 啊，用 L 啊，定係用 H 啊？肯定係用 H 啦，係咪？咁所以我哋搞掂啦呢一度，大致上應該就係咁做啦。喺呢個一陣再做啦。大致上嚟講咧，呢一度嗰個公式啦，唔知點解冇咗嗰一頁嘅，2x 加244派啦，係咪？就等於我哋嘅高嘅比例啊嘛。高嘅比例係咩啊？就係我哋呢一度係咪12啊？12比咩啊？12俾我哋嘅12加呢一個呢一度啱啱嘅高度就係 h 減十啊嘛，加我哋嘅 h 減十咯，呢度三次方咯，得唔得啊？你接呢一個 x 你有噶啦，x 你一開波呢一度咪就係 x 咯，你塞入去咯，咁跟住你就會計到呢個 h 係幾多啦，得唔得？大細係咁，呢個俾少少時間你幫我做埋落去啦，計埋個答案出嚟啦，快啲啦！有啲問題係難嘅 Folium，但係冇辦法，你冇得避嘅呢個 topic。你避咗嘅話，你上唔到三，上唔到四啊。即係你可以避，你唔想上三，唔想上四，你咪避佢咯。
嗯，冇咗嗰一頁嘅都係，等陣先，點解會咁嘅？好啦，我哋唔好搞佢喺呢度，等翻呢一個。哦，我知點解啦，頂。喂，有講當歌仔唱，兄弟，靈豬喎。咩啊？揾翻啦，說來話長。咩啊？梗係唔係啦，黐線，報晒警啊！喺褲袋有咁白痴啊！小心啲啊！快啲可能你啊！喂，嚟啦，應該係咁啊嘛？呢個係咪啊？呢一度咪咁咯？呢一個位置，呢一個係啦，落對咧比較難嘅部分咧，記得重點啦，係考你識唔識用 Simula 嘅啫。咁而家呢一度係咪就係你計翻呢一度咧？呢一個位置咧，黃色呢一橛咧就係256嚟嘅，加上邊嗰橛水咧，呢一個係呢一橛水咧就係244咧。咁跟住咧，你個三次方抌過去隔離除咧，三次方抌過去隔離除係點撳咧？就係變一 over 三次方嘅啫。咁你應該撳到咧呢一嚿數咧，你撳到呢一嚿數咧，就應該係我哋嘅4 over 5嚟嘅。呢一嚿數係4 over 5。咁啊，跟住啦，呢一度12減10啦，就係我哋 x 加二啦，上邊12啦。咁跟住我哋就計到最後個 x 就係13嚟嘅，就係咁計啫。得唔得？一開頭 set equation 嗰 part 係難諗啲嘅，但係去到最後你話計數呢一度呢個方法已經係比較簡單嘅計數嚟嘅。佢有個複雜啲嘅計數啊，一陣我哋再講啦。喂，落到去下邊咧，幫我做埋呢一 part 啦，好唔好啊？我哋仲要做埋2012啊，做埋2012先放你啊，耐少少啊，好快嘅咋。得啦，嚟啦，當係一個 quiz 好快嘅咋，做埋先啦，等我拍埋條片先啦。咁啊，呢一個落到去下邊咧，佢話加個金屬入去咧，佢話嗰啲水佢係完全浸咗入去嘅。佢問你啲水會唔會寫出嚟咧？你就去計咯，你計下水加金屬嘅體積係幾多，睇下會唔會大過容器。你可以當啲金屬咧呢一嚿嘢咧，係咪掟有金屬入去嘅？你當個金屬溶咗就得噶啦，變咗做水，你加埋水嘅體積咧，睇下會唔會大過容器嘅體積啦。如果佢會大個嘅話咧，咁就會漏出嚟噶啦。搞掂完可以做埋2012啦，跟住放你啦。快啲啊，做多條啊！DSE 2012，我哋啱啱先聽完 CE 咋，我哋今日做咗4條咋，兄弟，做多一條啦，好唔好啊？冇錯，2點呢個點係嘛？呢個點啱，呢個點寫好少少。呢個好似30係啱，麻煩睇睇先。唔啱喎，啊，呢個長體嚟嘅喎，呢個3嚟嘅喎，呢個大嚟嘅喎，係咪？嗯，見到流唔流出嚟啊？咩啊？牢騷流唔流出嚟啊？流流呢一度唔流啊，兄弟。
水係884啊嘛，加1000咧，你見唔到呢度咧，fix 你個位咧就有個派喺度啊。你唔可以啲人咧，通常就係884派加1000派，你要乘開咗個派再加1000咧，去計嗰個水加金屬咧，應該係3777嘟嘟。咁個容器咧，呢一度啱啱係咪計咗啊？下邊呢一度係咪640啊？加我哋上邊呢一橛係咪680啊？化翻開揀佢個派佢。咁跟住咧，你需要做一個比較嘅，出現個數字得唔得？咁啊，通常有陣時係咁嘅，記得呢個 check 位啦，唔止 check 過一次啊，出過兩三次啊。咁做得多你就會熟噶。佢通常就會可能話倒啲水入去，跟住但係你上邊嗰啲嘢全部都用派去表示咧，你就要乘開佢先係乘翻開個派嘅先係真實數值咧。係啦，做多啲你就會驚噶。咁容器大過我哋嘅水加金屬啊嘛，咁所以就唔會漏出嚟咯。就係咁，得唔得？喂，同埋呢一個位置咧，我同你講一講啦。呢一度咧個 method two，我想你翻屋企做一做個 method two 嘅，對你學習嚟講係好事嚟嘅。咁啊，我晏啲會抌嗰個筆記出嚟嘅。啱啱講過咧，呢一度咧係咪就係呢一度嘅水咧？係咪就係256係嘛？二幾啊？sorry 呢度884減640，呢一度係咪244派嘅啲水？大致上咧，呢一度仲有第二個做法咧，就係大空減細空，大錐體減細錐體咧，等於我哋呢一個244派呢個水咧都得嘅，但係呢一度會複雜好多嘅。我想你翻屋企，記得翻屋企做啊！呢一度中間有個 trap 位嘅，我大致上講一講個 trap 位喺邊啦。翻屋企做嘅時候咧，你好大程度上唔記得我講過嘅嘢，就會中呢個 trap 噶啦。咁啊，大致上嚟講啦，我哋點樣大錐體減細錐體啦？嗱，我哋大錐體係咪呢一度嘅？大錐體啦，嗱 set 呢一個做 R 啦，咁跟住 set 呢一度做 R 啦，咁我哋一 over 3 pi r square h 再減呢一度 pi r 一 over 3 pi r square h 嘅，咁但係以上嚟講啦，呢個位置啦，咁你見唔見到係咪有兩個未知數啊？咁後邊嗰個細錐體就冇未知數嘅，我哋點樣可以整走呢一度啲未知數佢啊？而家我哋要計水深啊嘛，即係要有 h 啦，即係個 R 你要整走佢啦，我哋點樣可以整走 R 呢個未知數啊？用相似咯，呢一度比例咯，8比R 就等於我哋嘅呢一個12比我哋嘅成個12加呢一個12加呢一個 h 減10，咁你將個 R 轉做主項咧，你就可以用 h 去表達佢咧，咁跟住咧你就會得翻啲 h 喺度啦。但係重點係咩咧？重點係咧，你哋要睇到咧，翻屋企試呢個方法嘅時候咧，你哋要睇到呢兩嚿嘢咧個 factor 係一樣嘅。呢一度係呢一個 h 加二啦嘅二次方，後邊呢一度都係 h 加二啦。你要將佢 group 埋咗一個三次方，呢個三次方唔好爆開佢咧，你落到去先會計到數嘅。如果呢個三次方唔爆開佢嘅話咧，你直接等過去咧，over 三次方咧，咁個三次方就會冇咗啦。但係重點咧，如果你爆開咗呢一度咧，你就會有條三次嘅方程咧，咁你係唔會知道個 factor 係幾多咧，你就會做唔到落去，除非你入三次方程嘅 program 啦。如果冇嘅話，就做唔到落去啦。咁所以啦，第上呢一個記得翻屋企試。咁啊，當遇到一啲有陣時真係會咁噶。近呢幾年咧，成日會做噶。嗰啲 ASGS 開始咧做下嘅時候，會見到一啲三次方程咧。咁呢個情況你要點樣去解決咧？就係即係做多少少呢啲，一係用 program。一係就你中間計數嘅時候，自己用有少少嘅技巧可以解決呢一啲咁嘅問題啦。咁因為呢一條唔係 polynomial 嘅問題，佢唔會俾啲咩 factor 你話俾你聽邊個嘢可以整除，咁你就要做呢一樣嘢啦。咁呢一個翻屋企自己做。咁啊嚟啦，大致上俾多咩你啦，好嘛？俾今日做咗成堂啦，俾8分鐘你幫我做晒後邊嗰條佢啦。2012年咁啊，做完就可以離開啦。係啊，快啲啦，做埋佢啦，我都要開 OT 嚟啦，又唔收大家錢，快啲啦，做埋佢啦，唔好扭計啦。做完對完就可以離開啦。阿 Q 下堂記得帶翻呢份翻嚟，我會做埋其他 DSC 嘅，我會有額外功課俾你嘅，咁你自己上 group 度做，唔好搞呢一份 DSC 啦。呢、個呢、個咁樣啦，呢個60咯，呢個高係點？呢個半徑嚟噶嘛，重心拉到側邊係半徑，呢個高出嚟。做完就可以離開啦。幫我搵完我對答案，得啦去啦，去邊度啊？翻屋企食咩啊？上個禮拜五又係食麥記，食咗2個禮拜啦，兄弟。
哦，我幫你諗下啦，下次長虹咯，有間茶餐廳。等我 send 下地址俾啊。呢一個佢話搬，哎呀，呢個係60啊。呢個原生拉對邊度都係60。你計呢個啊？呢個就咁計半球體啫嘛。佢未計捽落去嘅時候。咁咪諗咯，所以你咪諗乜計煲出嚟咯，呢對。同埋呢一個咧，佢未計呢度嘅。呢啲奶咧就係半個球體嘅。落到去咧呢一個位置咧，即係喂，記得真係認真啲睇題目啊，老魚。阿老魚得唔得？認真睇題目，我望到你個樣都應該舐嘢噶啦。老魚呢一度啊，呢一個奶咧喺入邊幾多咧？佢一開頭咧裝晒奶咧，佢係計呢一個半球體嚟嘅。得唔得？B1係計呢個半球體嘅。咁然之後咧，去到 B2嘅時候咧，佢話佢執咗個平節球體入去咧，啲奶就寫咗出嚟，再問你剩低 remain 幾多奶咧，你先要理嗰個平節球體嘅。得唔得？記得要留意文字啦，有少少考英文嘅，你英文搞唔掂，真係搞唔掂嘅。得唔得？小玲子，小玲子 OK。呢一個係半徑咧。OK，落到去下邊咧，佢講嘅半徑咧係呢一個位置嚟噶。呢個半徑咧，你唔單你可以咁樣諗噶嘛。你個半徑係咁嘅話咧，下邊個48咧，而家你就係要即係成個奶，你即係減咗呢個平節球體，你咪知有剩低幾多奶咯？你就係問題點樣立為呢個平節球體啫嘛。咁我哋啱啱一開波上堂教計呢啲平節球體點計啊？全部都係大空減細空啊嘛。咁你咪搏命去揾咯。你咪搏命去揾嘅時候，呢一度咪拉個不是定理出嚟咯。係咪呢一度咪48？係咪計到呢個高啊？咁跟住你就慢慢揾落去啦。咩啊？半徑個球喺嘅半徑，你拉到邊度都係半徑嚟噶嘛？係啊，咁跟住咧，你嘅問題係咩？我都未 feel 到你嘅問題，你嘅問題係咩？你 B1定 B2先？B1呢個咪啱咯，呢個啱啊。呢個 B2嚟嘅，我 B2嚟嘅，呢個 B2嚟嘅，呢個 B 嚟噶。好，跟住嚟啦，我哋再做落去，應該計到係呢一度嘛？第上一開波係啦，B1應該一 B1應該計到144000派 cm 三次方，上面嗰個 over 三派 r square 啦，得37200派 cm 三次方。記錯，呢個減佢個平接球都會計呢一度喎。萬八係邊個？咩啊？跟住咧，個三減萬八，呢個好似啱。跟住呢度你要再將呢一個減佢喎，將呢一個減佢咪剩低奶？係咪呢個？
係，跟住就乘開佢，係啊，呢個啱啊，再轉單位咯，係，嗯，啱啊，啱啊，啱啊，嗯，係啊，呢個就轉翻單位，轉單位，係啊，落對下邊呢一度咧，應該係咁計啦，係嘛？落對下邊呢個位置好啦，講一講啦。底上呢一度啦，啱啱計咗啦，60減48嘅 square，60 square 減48 square 應該計到呢一 part 啦，呢一 part 係36嚟嘅。咁跟住96啦，成個96減呢一個36啦，咁應該上邊呢一橛啦，你計到係60嚟嘅。呢度係36，咁然之後我哋咪做咯，咁你咪60俾我哋嘅96咯，咁你咪 R 比 R，跟住高比高咯，R 俾我哋嘅48咯，你就會計到呢個 R 係30嚟嘅，呢一度呢個 R 係30，咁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啦，落到去下邊呢一度啦，呢個 R 係30啦，咁跟住我哋大錐體減細錐體啦，原本大錐體計咗啊嘛。再減我哋上面嗰個最大 over 3πr square h 啦，30嘅 square h 啦，咁跟住你咪將原本嘅牛奶咯，減你入咗幾多 flushum 平切球體入去啦，咁呢一度咧就剩低嘅水嚟嘅，剩低嘅奶嚟嘅，剩低個奶，咁然之後你就要做咩啦？你乘翻開個派啦，個數值喺呢一度啦，咁你自己睇翻，佢問你有冇機會大過0.3啊嘛？你計到20幾萬嘅，記得咧 past paper 咧，佢點解問你一啲比較題俾個數字你咧？你一定計到係好似嘅。如果你計到佢係唔相近嘅話咧，即係你嘅答案錯。呢一啲咁嘅問題咧，全部係俾你對答案嘅，得唔得？佢俾個數字你對 answer，全部都係對答案嘅。記得如果你唔近佢嘅話，即係你個答案就錯噶啦，錯咗90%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做落去啦。咁點解你會計到27萬咧？27萬呢個係咪唔啱啦？唔係唔啱嘅，只不過係單位上面嘅問題啫。呢一度係 cm 三次方，人哋用呢一個啦，就係 m 三次方。咁你只要將佢啦，啱啱做翻啦，一開波就係1m 三次方等於幾多 cm 三次方啊？1m 就等於100cm啦，每個人嘅三次方咗佢啦，1m 三就等於100次 cm 三次方啦，你將佢除翻100嘅三次方啦，咁你就可以轉翻做 m 做單位。咁你見到計到應該係0.277就好近呢一個0.3啦。咁所以細過佢啦，呢一度就係 disagree 啦。人哋問你同唔同意？咁呢個應該係 disagree 嘅。得唔得？佢係唔會大過去嘅，有問題。大致上係咁，跟住晏少少我 send 份筆記出嚟㗎啦。咁然之後下堂會繼續做 DSC 嘅，咁所以留翻下堂帶翻嚟做啦。咁我會派多額外2、3份功課俾你嘅。咁自己喺個 group 度做啦。記得下次帶翻嚟呢一份。咁今日去到呢度，先拜。